阿媽，你過一過嚟啊！啊，做乜？帶翻個咪先啦。咦？咁啊？咁咧，我哋成日接觸啲客咧，啲客都有好多裝修嘅問題嘅。咁今日咧，我整理咗15條，就想問下你，睇你點樣解答翻？咁突然？你講嚟聽，我唔一定答到喎。唔緊要啊，你答啦。咁我第一條先啦。啊，係。好。咁啲客咧都成日問，用地台嗰啲磚咧，用大塊磚好定係木紋磚好啊？邊方面計先？咁清潔一定係大塊磚好啦，佢罅少啊嘛。咁木紋磚佢有木紋磚特別嘅紋路。咁有啲設計係真係要用到木紋磚嘅喎。咁即係你睇下你喺清潔定係喺設計方面去用咯。但係最緊要質素好咯。係嘅，呢個都。咁都有客問咧，話如果咁地台嘅話咧，做硬底好啊，定係濕底好？師傅好緊要。其實硬底濕底即係個師傅做得好嘅話咧，其實都冇問題嘅。咁你第一師傅真係做得唔好，以依家有即係嗰個找平器嚟講咧，咁最好就做硬底咯。係。好。咁冷氣機方面咧，你覺得用窗口冷氣機好啊，定係分體冷氣機好啊？享受嘅時候梗係分體機好啦，咁但係維修嘅時候梗係窗口機好啦。都要睇翻現場環境嗰個狀況係咪真係可以裝到嗰個分體機嘅，因為佢唔係所有地方都可以放到個分體機噶嘛。咁但係窗口機就係100% 可以裝到噶嘛。咁冷氣機嗰啲，你覺得床口好啊？即係分體機嗰條喉？係啊，即係好多客都會問啲客條喉床好啊。如果你俾咗幾廿萬之後，你相信你間屋會見到有啲冷氣機喉喺度咯？梗唔想啦。咁但係我哋我遇過咁多個就好多都會問，即係話如果床咗喉，即係日後維修點算？咁其實就如果你開始嘅時候，你係用靜冷嘅機或者係用翻嗰個冷暖嘅機啦咁樣。咁你換嗰陣時都係用翻冷暖靜冷嘅用翻靜冷。咁其實用翻同型號同牌子嗰啲，其實喉係可以用翻嘅。以前嘅雪種就有啲係 R32雪種啦，有啲係 A410雪種。咁依家開始慢慢全部都係 R32嘅。咁其實啲雪種喉好多時都係可以共通翻嘅。咁其實你問我維修困唔困難？係困難啲嘅。咁但係係咪真係想像中咁困難咧？其實唔係，好喺嗰個公司有冇留嗰個維修位啊，或者係諗日後點樣去整咯。好。咁另外一條咧就係全屋嘅水電咧，係咪真係要重新再做過㗎？有啲客問。係咪真係要重新？咁預算夠嘅，梗係全部做過晒最好啦。咁講有啲公司如果你預算唔夠嘅咧，佢會同你講話啲電可以手拖手啊，或者係啲水喉可以唔使做過咁樣。咁其實日後就會引申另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因為佢啲喉本身藏喺個牆身度噶嘛。咁但係你拆嘢嘅時候，你拆咗面頭嗰陣磚，你啲怕喺度嘣嘣嘣嘣嘣，有機會會震啦，佢有輕微漏水。但係如果佢即刻漏水，你都好啊，你可以即刻可以睇到啊。咁但係你輕微漏水都見唔到咧，咁你可能2-3年後有機會啲水喉會漏水。但係你話翻我公司嘅時候，我公司就話啲水喉我冇即係幫你做過，咁責任喺邊個度咧？所以你成日會聽到有啲人就話我明明冇裝修10幾年都冇事嘅。咁但係一裝修2-3年再漏水咧，咁好多時其實係因為嗰啲水喉冇做過咯。咁電嗰方面就睇下你嗰間屋係幾耐，如果10零20年以上，你又想住翻再10年以上嘅，我就建議全部做過，因為有好多時你間屋嘅嗰啲擺位其實全部都唔同晒啦。咁以前啲電器同依家有好多都有唔同啦。咁啲電壓啊、電量嗰啲都有唔同。咁你手拖手喺個舊掣度搭條新喉去個新掣度，但係你個舊掣去 MCB 嗰啲喉咧，你係全部都唔知喺邊度噶嘛。咁但係如果你全部做過晒嘅，你可以跟翻啲喉日後做翻記錄，去翻 MCB 有咩事都可以跟到，同埋即係穿翻線咯。咁其實去到最後加改同埋全部做過，我
唔係爭好遠嘅啫。係啊，只不過就好多公司見到啊，你預算唔夠就諗住啊，你加改就加改算數啦。因為其實加改係容易做好多嘅。哦，係啊，明白。好，咁另一條就係好多客會做燈槽噶嘛，啲客咧都成日都好 concern 一樣嘢就係我燈槽咧會唔會好難清潔啊？係咪㗎？有客問呢個咩？有㗎，話燈槽上面會唔會好難抹啊？好難藏塵啊？好難清潔啊？嗰啲啊？呢一個咧，其實係喺傳統上嚟講咧，好多客嘅一個印象嚟嘅，因為以前班師傅去做嗰啲燈槽咧，其實係用即係你知喺現場做燈槽一定係夾板㗎啦。係啊。咁佢頂嚟講好多時都係夾板面嚟嘅。嗯。咁佢啲塵積咗落嗰啲即係夾板面嘅時候咧，佢係好難去清潔嘅，呢個係真嘅。咁但係我哋依家嘅做法咧，通常個燈槽面嗰度咧就已經係黐咗嗰啲膠板㗎啦。咁其實同啲櫃身即係面嗰個係滑捋捋嘅，即係你只要你肯清潔，你抹一抹佢，其實就好容易即係清潔咯。咁我老實講，你普通我哋好似呢啲天花燈啊嗰啲，仲難清潔啦，嗰啲天花位係嘛？你個平面咧仲話難清潔，係嘛？嗰啲有 design 嗰啲燈咪仲難清潔。係啊，啱嘅。好，另一條問題就係趟門好定係掩門好啊？你會覺得趟門好定係掩門？喺邊一方面喎？咁如果房咧，即係房嘅話，趟門好定掩門好？如果你道門打開咗之後，即係掩門打開咗之後，佢後邊嗰個空間係唔需要使用一埲牆嚟嘅，咁一定係掩門好。啱。咁但係如果你嗰道門打開咗，後邊係個櫃嚟嘅，咁我會覺得係個趟門好。咁我遇咗咁耐，有啲客其實佢會覺得就係即係趟門係慳位啲啊嘛，掩門係嘥位啲啊嘛。其實呢個唔係嘅，呢個係大家嗰個誤解嚟嘅，因為其實趟門又好，掩門都好，佢入去門口嘅嗰個空間咧，你始終你都係要留翻喺度，因為你個人要入去嘅時候，成日慳唔到位嘅。咁另外可能係個廁所啊嗰啲位置咧，就係可能你趟門某啲廁所咧，你係會容易入去啲，或者係容易使用啲嘅，咁好似入去企缸啊會好啲啦。又或者係你掩門，你掩有啲廁所真係好窄咧，咁啊會撞到個廁所啊，咁啊建議用趟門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喺隔音方面嚟講，就一定係掩門會隔音過趟門嘅。明白。咁但係如果喺質量上，即係啲客有時候會話趟門會唔會容易壞啊，或者啲咩？嗱呢個睇下公司俾啲咩路軌你，即係如果佢買啲靚嘅路軌，其實依家基本上係唔會點樣壞嘅，趟門同掩門係差唔多。係。咁你要睇翻個環境，我好難答你趟門好掩門好啊。明白。咁啊衡量翻個環境啦。係啦。係咯。咁如果你建議咧，例如廚房、廁所嗰啲做石膏板天花好啊，定係鋁質天花好啊？石膏板天花靚，鋁質天花就慳錢啲，同埋就易清潔易打理咯。講啫，但係好多時整完之後冇人會去換嗰個鋁質天花㗎啦。咁都要睇翻個設計同埋睇下靚唔靚咯。但係鋁質天花實惠啲咯。係啦。咁我哋都講到廚房啦。咁你覺得廚房要唔要用地去水好啊？廚房要唔要用地去？嗱，呢個睇翻佢係咪做開放式廚房？咁如果佢唔係做開放式廚房嘅話咧，個廚房佢係有斜水嘅。咁如果個客有2-3日會倒一次水落個地去水度嘅，咁就有地去水好啲咯，因為有個隔氣唔好乾啊嘛。咁但係如果佢係開放式廚房，佢又做地去水嘅話咧，其實做咗開放式廚房之後咧，個地台係平噶嘛，佢啲水係唔會流到落去個地去水嗰度。你每2-3日倒一次落啲水落個隔氣度咧，其實都好煩㗎。咁我哋依家通常建議啲客就唔好做咯。好，明白。另外都有啲客會問啦，我哋喺選電器方面嘅話咧，用電磁爐好啊，定煤氣爐好咧？電磁爐好定煤氣爐？電磁爐煲水快咯，明火爐就炒嘢好食啲咯。我建議就電磁係單頭，明火係單頭，咁兩個都有咯。係，我哋都有客做過呢啲。係啦。係啦。咁另外就係啊，仲有一個問題就係，我用唔用濾水器？濾水器係你講緊係普通嘅濾水，定係有
電到嗰種依家嗰啲即飲式嗰啲濾水器？普通嗰啲啦，即係裝喺可能門口隔離嗰啲咯。其實我建議裝嘅，因為就算你間屋嗰個水喉係換過啲新嘅都好啦，咁你大廈嗰個水箱啊，或者係你大廈嗰條水管咧，都用咗即係10幾20年啦咁樣，反正都係飲到落去自己身體度嘅，所以我覺得裝個濾水器就穩陣啲啦。你好似我哋公司咁樣嗰個濾水器好邋遢噶嘛，成日攞出嚟洗係嘛？係啊，比較麻煩。正常裝翻濾水器就好啲嘅。好，我哋去一去廁所。廁所好。廁所嘅話咧，啲客都會問啦，用傳統馬桶好啲定係智能馬桶好啲？嗱，最近就多咗客用嗰個智能馬桶嘅嚇，咁即係如果我自己覺得，因為佢唔係貴嘅，即係依家都係幾千蚊、1萬蚊啫，同以前幾萬蚊一個就有啲唔同嘅。咁講開少少啦，就係其實就傳統馬桶同智能馬桶最大嘅分別就係嗰個洗 pat pat 嗰個。咁如果你唔想你嗰度有痔瘡啊，或者有啲咩咧，你一定係用智能馬桶會好啲啊！如果唔係，你用傳統馬桶咧，你成日揾佢會刺激到佢咯啊！咁智能馬桶我都咁講，有啲新嘢你可能可以試下感受下，即係個帶嚟嘅生活有啲唔同嘅體悟或者即係感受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去過日本之後，你發覺你自己真係唔係好中意呢樣嘢嘅，咁就算數咯。都睇翻你個人自己喜好，其實冇乜所謂，我覺得就明白都係咁樣用，都係咁樣宗旨。但係多樣嘢就多樣嘢壞啊。係。咁浴室趟門咧，浴室咧咪有趟門，即係嗰個浴嗰個趟門，係掩門嘅。係。啲客都會問用邊一隻會好啲？用邊一隻趟門好啲？浴屏，即係用趟門嘅浴屏啊，定係掩門嘅？明白。咁樣講，其實如果你空間位置夠或者係 OK 嘅話咧，用趟門嘅浴屏又好，用掩門嘅浴屏都好，都係冇所謂嘅。咁最大問題就係咧，如果你係用掩門嘅浴屏咧，你一定要係向外掩，唔可以向入掩，因為好多客都唔知道呢樣嘢嘅就係，如果touch wood 唔好彩嘅話，有個人喺個企缸入邊，即係發生咗意外，即係暈咗喺入邊嘅。你閂咗道門，你係要爆爛塊玻璃你先可以救佢嘅，咁你就變咗2次傷害佢啦，係啊。咁你趟門嘅就會容易救佢啲咯。係明白。即係呢個係家居安全嚟嘅。好，跟住就用熱水爐好啊，定係用電熱水爐好，定係用呢個煤氣熱水爐好？用一電嗰隻速熱式熱水爐好定係？明白。嗱，依家其實佢出咗一種叫做速熱式嘅熱水爐，就係即係煲水5至10分鐘啦，佢有40分鐘嘅熱水嘅。咁唔同得以前嗰種儲水式嘅熱水爐咧，就係你煲水煲30-40分鐘先至得嗰10零分鐘，即係熱水啦咁樣。咁我咁樣睇，如果你哋屋企係好多人，即係輪住嚟沖涼嘅，咁一定係煤氣熱水爐會好啲咯。因為起碼唔使等咯。咁但係如果唔係話太多人可以即係等5至10分鐘真係好閒，5至10分鐘左右嘅，而你哋沖涼又唔超過40分鐘以上嘅話咧，其實可以用嗰隻速熱式嘅熱水爐咯。咁同埋電爐係應該會慳錢過煤氣爐，係啦，冇錯。明白。咁同埋平啲啦，嗰個電爐係3-4千蚊一個咯。煤氣嗰啲大牛龜嗰啲有6000零蚊咯，就超薄嗰啲其實就都過萬噶啦。係啊，仲有喎，裝修嗰陣時，如果你係做煤氣熱水爐嘅話，你條煤氣喉要做過，嗰度又一筆錢嚟噶啦。係，好，咁我哋到最後一條問題啦。好。用浴室寶好定係抽氣扇好？廁所嘅話。嗱，咁樣講，如果你廁所係有需要到有暖氣嘅，咁即係最大嗰個體悟就係你冬天，你好凍嘅，喺度去緊廁所，即係除咗褲咁2條腸仔咁露咗喺度嘅，咁嗰陣時係最難捱嘅。咁如果你都覺得唔怕凍嘅，咁其實就可以唔使裝浴室寶咯。咁另外一樣就係你沖完涼出嚟之後，如果你
怕凍嘅，我建議浴室寶咯，即係唔係慳唔慳呢個錢，而係有冇呢個需要，因為每個人即係怕凍同埋怕熱嗰個感受都有啲唔同嘅。咁但係有啲客就話啊，浴室寶嗰個抽氣同埋嗰個抽氣扇嘅抽氣，即係冇咁即係好啦咁樣。其實調翻轉咁講，你嗰隻以 Panasonic 啊，我冇賣廣告啊 ，Panasonic 嗰個 FV-40 嗰個抽氣扇嗰個功能咧，嗰個抽氣嗰個率咧，其實你睇翻嗰個空氣嗰個指標就同嗰個 Panasonic 嘅前方後圓6寸抽氣扇咧嗰個抽氣率咧係大家差唔多嘅其實。除非你能夠裝到8寸以上嘅抽氣扇，嗰個抽氣嗰個換風率先有嗰個分別。如果唔係嘅，其實都差不多。OK，明白啦。咁多謝你今日解答咗好多觀眾嘅問題啊！好，你可以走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